大家好，最近天氣涼咗啲，就去食下煲仔飯。首先嚟到觀塘成業街，去到呢樓東廣場，上去1樓嘅美食廣場，幫襯呢間快餐店。佢哋夜晚有幾款煲仔飯賣，買咗一個試試。6點半前有特價，如果用自助機買再平一啲。呢個係陳皮牛肉餅煲仔飯，46蚊，46蚊算係好平。個豉油啊帶甜味，煲仔飯份量算係足夠。牛肉好軟腍，一大塊牛肉餅夠厚身，白飯正常，加啲豉油喺面，肉裏面有輕輕陳皮嘅香味，有少少飯焦，將豉油啊、飯啊、牛肉啊溝埋一齊食。一啖牛肉一啖飯，好味。最後真係有飯焦。總結呢個牛肉餅煲仔飯味道係合格嘅。跟住嚟到呢個觀塘花園大廈，幫襯呢間快餐店。佢哋夜晚有幾款煲仔飯賣。買咗一個試試，呢個係臘腸滑雞煲仔飯，56蚊，送熱飲一杯，正常份量嘅一個煲仔飯。雞肉就好一般，冇咩味道。臘腸係賣上嚟，有少少肥肉，味道甘香。白飯略為乾身咗啲，加啲豉油落去，所有餸料溝埋一齊食，味道可以嘅。飯焦就冇啦，食完咗只有黐底。要凍飲就要加3蚊。總結呢個臘腸雞煲仔飯味道係一般啦。跟住又返嚟成業街，輪到去呢間快餐店。佢哋夜晚只係有2款煲仔飯賣，又買咗一個試試。呢個係蟲草花滑雞臘腸燕麥米煲仔飯，56蚊。呢間個煲仔好似大一啲，蟲草花蒸雞夠滑夠味，有菜心做伴菜，臘腸就乾瘦咗啲，肉質又硬咗啲。佢加咗燕麥米白飯呢，有一啲脆口嘅感覺。加啲豉油落去，溝埋之後好食一啲。最後見到有飯焦嘅，食煲仔飯送綠茶。總結呢個臘腸雞煲仔飯味道可以接受。跟住嚟到觀塘巧明街，去到呢樓巧明街99號行入去，幫襯呢間茶餐廳。佢哋夜晚有幾款煲仔飯賣，叫咗一個試試。呢樓夜晚食飯送例湯，味道清甜。佢哋嘅煲仔飯算大煲，上枱之後再焗一陣，
豉油佢哋用呢一隻，味道比較淡。呢煲係蝦醬豬頸肉煲仔飯，72蚊。加咗些少豉油落去，睇到有好多豬頸肉，有蝦醬、薑葱、辣椒調味。豬頸肉厚切爽滑，輕輕鹹香嘅蝦醬味。飯就較為濕軟，撈勻晒啲餸料調味，味道幾好。煲底冇飯焦嘅，又係得黐底，加6蚊有凍飲。總結呢煲豬頸肉飯味道算幾好。下一站嚟到觀塘牛頭角道，幫襯呢間食店，佢哋有10幾款煲仔飯賣。坐低咗有茶俾你飲，叫咗一個煲仔飯試試。店員教煲仔飯上咗台之後，再焗3分鐘至好食。呢個係鴛鴦腸飯，80蚊。煲飯比較細煲，臘腸同埋潤腸賣相都靚嘅。飯就粒粒分明，比較乾身。撈一撈臘腸同埋啲飯，等啲飯黐滿咗油香。呢度啲豉油就輕輕鹹味，加咗少少豉油入飯裏邊，然後再撈勻佢，臘腸同埋潤腸嘅味道甘香好味。飯加咗豉油，再加咗臘腸嘅油香，好食。煲底就冇飯焦啦，食完又只係黐底啦。總結呢煲臘腸飯算係好食。跟住嚟到牛頭角嗰邊嘅牛頭角道，幫襯呢間食店。佢哋夜晚有幾款煲仔飯賣，叫咗一個試試。呢個係薑葱魚腩煲仔飯，73蚊，比較細嘅一煲飯，有4件鯇魚腩，用薑葱麵豉醬調味，魚肉肉質可以嘅，味道一般。飯正常，餸料嘅調味夠鹹，唔使再加豉油。煲底有飯焦。總結呢個魚腩煲仔飯味道一般。鍾意呢個頻道影片就請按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下次有新片推出就即刻收到通知。加入會員真正體驗觀塘食好嘢。今次又食住咁多先，多謝我哋嘅會員，多謝大家支持收睇，拜拜。